Hello，大家好。我嘅每一個觀眾打電話同我講，發生咗一個出名嘅蔡天鳳嘅碎屍案。佢話每一個都好多嘅華人咧都知道到呢件事啊，佢哋好震驚。跟住嗰個公眾話咧，估唔到啲咁嘅估唔到咁轟動嘅一個預言。佢話我都預言中，的確咧喺之前咧年前。我就預測到2023年香港咧的確有名人會出事離世，同埋要防一個兇殺案嘅。咁呢條片咧一陣間喺後邊咧，大家有興趣嘅繼續睇落去，後邊會睇得到嘅。咁其實咧就嗰個觀眾咧，佢就問我，佢話師傅呢一個咁即係佢有轟動嘅全球嘅一個香港 model。碎屍案咧，佢話咧，其實有冇方法可以避過嘅咧？其實佢好擔心嘅，因為咧佢話其實人嘅一生當中有咩方法可以防範呢樣嘢？佢就想問我。其實咧，今日同大家講下，其實的確咧喺年前咧，我就預測到咧，睇到香港上空咧就的確好多災星，其中一樣咧就係兇殺嘅。咁所以咧，其實要防範咧又唔係可以嘅。用幾個方法都可以做得到嘅。其實咧就好多人咧的確當一個紅眼當頭嘅時候咧，咁佢其實有六神人啦，或者自測神人都唔會睇八字啦，亦都唔會算命嘅。咁就因為紅眼當頭嘅人咧係翻嚟再管理自己一個生命嘅一個安全嘅管理啦，同埋財產嘅一個安全管理咧，其實好多都忽略咗呢個問題。咁所以咧。我就同大家講下，其實每一個人，唔理佢係紅運當頭也好，或者佢係一個普通嘅人也好，有真係需要去管理自己嘅一個你嘅人身嘅安全啦，同埋你嘅財產嘅安全也好，都可以要做呢樣嘢嘅。每一年批下八字啦，咁其實八字就已經可以睇得到一個人當中，咁佢一年會發生啲咩事。咁其實咧發生咗呢件事可以避嘅喎。咁如果係睇到八字當中有呢啲真係有兇殺案發生嘅，有呢啲係有凶災或者係血光之災嘅，其實可以避噶。其實利用我哋呢一個祖傳嘅呢一個道教法術咧，其實可以做咯。如果做咗之後有咩好處咧？第一，自己嗰個會發生事嗰個被殺嘅人咧，咁如果做咗一個我哋道教個保平安法啦，咁去咗自己呢啲災難之外咧。咁其實佢就唔會遇到呢啲災難嘅，咁佢可以逢凶化吉啦，或者唔會發生呢單嘢嘅。咁但係對於呢個做咗呢個法事嘅人咧，咁嗰個如果係想殺嘅嗰個人咧，佢就唔會起呢一個去殺地方嘅心啦，或者佢唔會為咗各種原因而係真係有做一個呢個兇殺嘅事件出嚟，咁就唔得可以救咗嗰個被殺嘅人個生命，亦都將雙方嘅生命都係救咗嘅。咁其實殺地方嘅嗰個同樣嘅，如果做咗法事之後，佢咪唔會做呢啲咁兇殺嘅事件出嚟，咁咪唔會將自己神聖嘅命運都要葬送到嗰間，或者係葬送到冇埋咯。咁其實多數都唔會發生呢啲嘢事。咁所以其實咧有時咧做咗呢啲保平安嘅法咧，真係非常之好嘅，即係雙方都救得到啦。咁所以咧，我起碼可以救到嗰個人嘅命啦，咁佢唔會發生呢單事，佢唔會死啦。咁殺佢嘅嗰個人咧，佢都唔會因為做到佢咪唔會殺對方咯。跟住佢自己都唔使將自己一生嘅幸福啊，一生嘅命運就咁葬送埋，咁就唔會發生呢啲事。做咗呢啲嘢之後，真係要幫到自己嘅。我就建議同大家講咧，其實真係一個人唔理佢幾紅運當頭又好，順境也好，每一年最好就睇下八字。所以有啲人又唔相信算命嘅，其實算命真係有好處，真係可以咧睇得到咁即將發生嘅事。其實算命咧唔係一個迷信嚟嘅，其實係一種我哋稱為玄學啦。玄學實質上都係一個幾千年嘅歷史嘅，真係好神奇嘅。咁打個比喻，當一個人你就嚟發生咩事嘅時候，功力深厚嘅師傅咧，其實可以通過一個人嘅八字咧，就可以睇得到，你來年你發生啲咩事啦。
咁啊預先你防範咗，咁啊咪可以避開呢啲災難咯。咁你保護到自己，人哋又唔會將水一身，其實都係有必要噶啦。咁咧真係可以幫到手嘅。咁所以咧，我都建議大家每一年最重要就係睇下八字，八字嘅優點就可以預先嘅知道一個人嘅命運，即係預測啦，可以預測到知道一個人嘅命運，真係可以好大嘅幫助，幫到自己嘅。咁所以希望每一個朋友睇到呢條片之後，咁真係都係需要去做一做。就好似點解我哋有呢個預言咧？預言都係一樣預先係可以預言到嘅。就好似我今年都預言到幾樣嘢啦，都好神奇噶啦。我睇到個預言，今年每個都係多災多難嘅。我預言到每個咧就今日火車會出軌，咁已經應驗晒噶啦。我又預言到每一個飛機會失事，嗰日有飛機失咗事。咁呢啲嘢就係預先去睇得到嘅。我舊年就已經預言到，政府有啲政策出嚟去幫助嗰個樓市啊，令到人哋買樓嘅。嗰月咧，政府又出咗呢個咁樣嘅一個政策，即係利於樓市嘅政策，減咗稅啦，係咪先？咁呢啲都係要預先預測得到嘅。咁同樣嘅一個人嘅八字咧，都係預先其實可以睇得到嘅。咁所以咧，都建議大家幫自己，唔理你係好運當頭又好，順風順水又好，你唔順嘅又好，都係需要你真係每一年睇睇八字啦，批下八字，咁可以睇到自己嘅來年嘅命運啦。咁唔好嘅梗係避咗佢啦，好嘅咪擴大佢啦，即係好運就擴大佢啦，衰運就鏟咗佢啦，或者避開佢啦。其實真係有呢個必要嘅。咁咧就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命運嘅，所以好多好運當頭嘅朋友就忽略咗呢樣嘢。以為咧，哎呀，自己好運唔使睇，實質上唔知自己行緊咩命運噶嘛。咁所以睇一睇安全啲，知道自己有命運嘅朋友，或者又希望自己平安嘅朋友咧，其實都可以嚟聯絡我個助理，請我批下八字啦。有災難嘅，咁我咪做一個平安法，保自己嘅平安咯。的確又非常之有用嘅。咧佢跑馬又好，佢騎師又好，真係如果安全起見咧，係需要去做一個發太歲嘅事啊，好緊要嘅。哦，咁啊，發太歲係咪都要即係擇日啊去做嘅咧？呢啲係嘛？佢其實係唔係擇日？其實就最緊要就係你睇你揾邊個做咯。好似我哋呢啲早上嘅真係啊，唔係講得笑㗎。呢個咧個個都係誤解嘅，以為係試個太歲就搞掂㗎啦，未必㗎嚇。其實呢個真係需要一個我哋嘅祖傳嘅法術去做咧，真係犀利好多嘅。其實呢個係一個好難做嘅法事，唔係咁簡單。但係如果真係做咗之後，又好勁喎，真係好好嘅喎。哦，就可以化咗佢㗎啦。化咗嗰啲危險啦，運勢都好多嘅，真好遠嘅喎。哦，嗱，所以各位嘅騎練朋友咧，收睇完我呢個節目咧，嗱，快啲打俾我就得，打俾拳朗大師咧，即刻 book 定嘅時間咧，睇下點樣化呢個太歲。咁真係幫助好大嘅，呢個事實嚟嘅。好啦，嗱，我哋今集嘅時間亦都差唔多啦。今集咧好高興啊，請到拳朗大師同我哋分析一下香港運勢同埋嚟緊兔年